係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進入咗個九運裏邊最熱辣辣嘅日子，係咪？就係我哋俗稱嘅赤馬紅羊劫啦，係咪？咁逢親咩叫赤馬紅羊劫啊？因為出年咧就係呢個丙午年，後年就係丁未啊，係咪？咁呢兩個天干同地支咧，都喺五行裏邊咧係偏咗屬火嘅，偏咗火。咁所以咧赤馬紅羊劫咧就會係非常之火旺嘅日子。唔好忘記我上一次講過，我哋仲加埋咩啊？三元九運。我哋九運裏邊啊都係子火行啊，所以我哋全部就係火啊，係咪？全部都係火噶啦。咁所以咧你見到咧火係象徵住熱烈。象徵住破壞，象徵住即係當然唔係破壞晒啦，你煮嘢都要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當然無去約束嘅火咧，就毀滅，係咪？亦都象徵住一啲嘅衝突，嗰啲咁嘅嘢嘅。咁呢個點解叫赤馬紅羊劫咧？其實話是宋朝咧有個丙丁歸鑑嘅有部著作啦，當係著作啦。有個官咧就寫咗呢啲嘢。咁佢哋用翻個統計就話60年一次咧，嗰度推演對上60對落60，因為天干地支，天干10個天干，地支12個地支咧，最少公倍數就係60咯，係咪？所以60年一次，仲真撞到60一次咧，就會有啲問題出現嘅。咁佢曾經提過好多例子嘅，靖康之難啊，宋朝，因為佢宋朝啊。咁後來去到近代講文革嗰啲咁嘅嘢啦嚇，即係文革起始咁樣。咁個點好啊？其實呢一兩個都係一啲事例啊！我哋翻嚟重視係咩？火旺啊！即係因為太旺啦火啊！咁所以大運嗰個三元干又係火，赤馬紅又係火，所以火旺太旺啦。咁咧就天災啊、火災嗰啲嘢咧好多好多嘅啊！人禍都好多好多，啲人禍其實戰爭都係一個戰火，咁戰火唔係天然㗎嘛，係人搞出嚟咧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大家就要準備下啦嚇，即係呢個赤馬紅羊劫啊！大家就要準備下，因為咧嚟緊時候，你會發覺大家好多問題、好多事，世界好亂，大家心緒不寧係咪？即係啲嘢咧，大家要冷靜，自己要控制下自己，好嘛？好啊，咁下次再講點控制嚇，多謝大家。